入咗我哋嘅網站之後咧，可以睇到我哋右上角有一個新增嘅板塊，跟住可以揀商品，例如話我想上傳一個新產品叫豬肉水餃，跟住呢邊可以揀我哋嘅價格。咁我想賣嘅價格係25蚊，跟住呢度咧可以揀我哋嘅類別，咁我哋上傳嘅新產品嘅類別係屬於鮮餃系列。右邊呢邊咧撳編輯，可以上傳我哋嘅新產品嘅圖片，全部都設置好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撳儲存。咁點樣確定我哋係咪上傳咗產品咧？咁我哋可以撳線上點餐，喺類別呢度咧，我哋可以揀上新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嘅豬肉水餃嘅。咁如果我哋想改信息咧，咁我哋都可以撳入呢個產品，跟住右上角有一個商品，我哋點入去，咁我哋可以改產品名，例如話我想加芹菜喎，我哋可以輸入芹菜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嘅銷售價格都變咗喎，例如話我想升價，升到30蚊喎，咁我哋將原有價格刪除，再改為30蚊。都設置咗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撳手動儲存。咁如果呢個產品我要落架喎，咁點算咧？咁我哋可以撳動作呢邊，咁我哋可以將佢刪除。咁呢個產品就已經刪除咗啦。